好，咁多位來賓啊，大家好。我哋開始今日3點鐘啊，正式開始今日呢個 AI in Education 時裝設計論壇啦。咁啊，先介紹自己先，我係嚟自香港扶幼會許頌誠紀念學校吳偉廉副校長。咁另外我哋有個同學嘅。我係5甲班張家峰。係啦，咁啊俾啲掌聲我哋同學先啦。咁嗱，我知道咧嚟緊7月就我哋有個時裝設計比賽，都會喺呢度西洋中心度進行嘅。咁在座我哋有6間同學學校啦，咁都會有同學會上嚟做呢個司儀嘅。咁啊，家峰啊，不如介紹下今日我哋呢個時裝設計論壇嘅主禮嘉賓同埋我哋個嘉賓講者俾大家認識先啦。我哋主禮嘉賓係處理深水埗民政事務專員陳樂彤女士。係俾啲掌聲啊！多謝阿專員啊！我哋主講嘉賓係人工智能應用協會會長就范景成先生。係啦，范景成先生。嗱，咁我哋今日呢個論壇咧，就會係一陣間我哋就會先請陳樂彤女士咧，會上嚟同大家講幾句説話啦。之後就范景成先生咧，會喺度大概有35分鐘時間咧，會同大家研究下點用 AI 去教學，甚至乎係學習嘅。咁家峰，不如介紹下我哋今日有6間學校，連埋我哋統籌學校7間學校嘅老師、校長同埋同學喺度，介紹下我哋嘅嘉賓先。今日好啊，我哋香港扶幼會許頌誠紀念學校陳偉之校長、吳偉廉副校長、胡翠婷老師、吳偉傑老師、陳翠妮老師、黃夢瑤老師、聖安當女書院李正儀老師、伊利沙伯中學救生會湯國華中學林思敏老師、胡偉之老師、循道中學黃偉瑤老師、筲箕灣東官立中學陳欣路老師、聖公會李福慶中學許善莊老師、恩主教書院廖卓仁老師。我哋先俾啲掌聲，我哋7間學校嘅老師啦、校長啦，因為我哋就籌備咗2-3個月㗎啦，就係有今日呢個論壇。咁除咗我哋學校老師之外咧，家峰我哋知道教育局同埋優質教育基金都有嘉賓到嚟喎，今日介紹下。優質教育基金陳禮德女士。係，俾啲掌聲啊！教育局科技教育組陳嘉敏女士、潘淑薇女士。係啦，多謝晒咁多位啊！嗱，咁除咗我哋老師啦、教育局嘅嘉賓啦，咁另外我知道咧，我哋個嘉賓講者邀請咗一班嘉賓嚟就一齊喺呢個論壇嘅，不如家峰介紹下佢哋嚟自邊一度啊？海景驕陽扶輪社。係啦，俾掌聲啊！多謝晒咁多位來賓。仲有咧？香港旭日扶輪社。係。香港都會大學救生同學會。聖母醫院救生會學長計劃。係啦，我哋多謝晒咁多位來賓啊，同學。嗱，咁啊，家峰，我哋今日嘅主角咧，我哋就係同學，就係你哋啦。咁所以一陣間咧，我哋爭取時間就係將翻個時間你哋去學習啦。咁其實問翻點解會有呢個時裝設計論壇咧？其實大家都知啦 ，AI 用喺教學或者學習上邊，呢個係新嘅科技新嘅趨勢啦。其實我哋有3個目的嘅，第一就係數字教育啦。其實我哋應該學習下點樣結合呢個 AI 喺學習，老師又結合下點樣去學與教啦。第二個就係大師解碼啦，我哋會邀請唔同嘅嘉賓講者專家會教同學啦。第3個最緊要就係聯校共學啦。我諗成個 QDN 嘅 project 最特別嘅地方，我哋一個學習社群，老師又學好啦，同學都會係一個學習社群，我哋會係一齊共學嘅。我哋好似今日咁樣，我哋嚟自7間學校嘅同學，熱愛時裝設計嘅老師同同學一齊喺度去研究下點樣 AI 去做一個設計嘅。咁另外啊，頭先我都講啊，家峰，我哋幾時會喺度再見面啊？我哋7月4號會喺度帶上你作品過嚟喺度行一個 fashion show。係啦，咁你翻到學校咧，有2-3個月時間去準備你嘅作品啦，一個價值觀教育嘅時裝設計嘅圖案啦。咁啊，家峰，不如講下點解價值觀教育咁緊要啊？我哋透過 STEM 教育活動，建立學生嘅正確價值觀、態度。學生透過綜合和應用知識與技能，解決真實嘅問題，幫助學生發展正確嘅價值觀同埋積極嘅態度。咁所以其實培養小朋友學生嘅價值觀教育，其實我哋係必須要做嘅，同學都要學嘅。咁不如事不宜遲啊，家峰，我哋以你嘅掌聲請我哋今日主禮嘉賓上嚟為大家講幾句説話。我哋請處理深水埗民政事務處專員陳樂彤女士。好，我哋呢邊請陳樂彤女士。陳校長、梁會長、各位嘉賓、各位同學仔，大家好。咁今日咧就好高興可以嚟到出席由許頌誠紀念學校舉辦嘅時裝設計論壇啦，同大家各位同學仔喺呢度咧可以一齊討論呢個人工智能啦，同埋時裝設計嘅碰撞。
咁咧，其實今日呢個活動喺呢個地方度舉行咧，係別具意義嘅，因為唔知大家知唔知深水埗咧，其實喺50年代至到80年代咧，已經係一個輕工業咧就好盛行嘅地方。咁入邊咧都包含咗紡織啦，同埋製衣業啦。咁直到係近年嚟咧，我哋亦都有呢個深水埗嘅新布藝市場啦，以至係香港設計中心咧係陸續落成嘅。咁就你可以見到咧，其實深水埗咧同設計時裝係有一個好緊密嘅聯繫啦，亦都有呢個紐扣街啊等等嘅著名嘅街道。咁所以希望咧同學咧可以除咗透過一陣間嘅論壇啦，喺業界嘅專家聽到一啲佢哋嘅經驗啦、寶貴經驗，可以將呢啲經驗咧融入到自己日常嘅設計同埋創作之中啦，亦都係好好運用人工智能同埋地區嘅一啲寶庫一啲資源。就例如我哋嘅新布藝市場啊、香港設計中心啊，去慢慢咧喺自己嘅時裝設計嘅道路上咧，去繼續前行嘅。咁希望我知道咧，聽到陳校長啱啱都講啦，其實今日嘅論壇咧，只係成個計劃咧嘅其中一部分。咁亦都咧有師友計劃啦，有一啲導師去一路去指導你哋喺自己設計嘅路上嘅，亦都最後咧啱啱見到喺之後咧，亦都會有一個 fashion show 去將你哋嘅成果咧去展示。咁都好期待同學一路喺呢個課程入邊去慢慢前行、慢慢成長啦。咁都期望一陣間祝呢個論壇咧係順利進行，大家咧亦都學有所獲嘅。咁就喺度多謝大家。好，咁我哋亦都請阿陳樂同女士留步啊。咁我哋請我哋學校陳慧芝校長上台，就致送紀念錦旗同埋我哋嘅小禮物啦。咁個小禮物就係我哋同學呢個創意設計嘅產品啦。我哋上年趁到做老闆嘅產品嚟嘅，係啦。咁亦都係小心意啦，送俾阿專員，係啦。咁係啦，我哋可以影張相留念，係啦。咁個小禮物裏邊咧有啲香薰嘅，我哋上年老師同同學仔就設計咗個產品，擺咗喺荷里活廣場度賣嘅，咁啊都唔錯嘅銷售。咁嚟緊3月中，我哋都會喺荷里活廣場嗰度都有一班同學設計咗啲新嘅產品，可以多謝大家可以過嚟支持下，係啦。咁啊，陳校長要請留步先，係啦。今日陳樂同係啦女士可以來台下就座先，係啦。咁跟住咧，阿家鳳，不如我哋再請埋我哋今日嘅主講嘉賓上台。我哋請阿陳校長啦，致送個。我哋請吐露港扶輪社前社長、人工智能應用協會會長范景成先生。係啦，俾啲掌聲。今日范景成先生啊，係啦。咁啊，陣間會透露好多AI 啊嗰啲作品俾大家認識下嘅，係啦。咁前范社長都話如果佢會留個電郵或者聯絡電話俾大家嘅，咁同學仔有啲功課啊、啲設計上問題可以問翻范景成先生。咁老師都係啦，趁住個機會係啦。好，咁多謝晒兩位，可以落台下就座啊。咁啊，家風，我哋現在時間就要影張大合照先，好嘛？咁我哋落去台下先。咁因為我哋今日咧就現場就比較人多啊，咁我哋分2張影係啦。咁稍後時間翻到學校咧。家風就會用 AI 軟件就將2張相擺埋一齊啦，係啦。咁啊請我哋阿黃老師係啦，同埋2位同學上台幫我哋影2邊相先，係啦。咁我哋先影我哋嘅左手邊先啦，好唔好？係啦，依邊。好，我哋去後少少。好啦，咁啊面向台嘅左手邊嘅同學老師嘉賓，我哋就望一望鏡頭先。好，咁我哋跟住，仲有嚟多幾張先。好，咁啊到右手邊啊，我哋要，仲有一張。可以 ，hello 啊！我哋呢個係幫我哋影個花絮片，係啦。稍後時間我哋翻到學咧，同學會幫手整條花絮片嘅，2分鐘，係啦。好啦，到右手邊啦，咁啊要影埋主禮嘉賓同埋校長同埋係啦。
好，全場嚟一個 hello 啊，大合照啊，係啦，呢邊都要嘅，一剔到底啊。好 ，hello，hello，好，我哋 say 個 hello 啊，同個鏡頭啊，係啦。好，仲有一個鏡頭啊，咁啊，多謝晒今日咁多位嘅老師啦、同學嚟到呢一度。咁稍後時間啊，范景賢先生咧就會為大家有個論壇有個講座，咁大家有問題可以隨便問啦。咁啊，交翻我哋上翻台先啦。咁我哋現在時間，不如請我哋今日個主講嘉賓啦，俾啲掌聲啊，范景成先生。Hello， 大家好，我叫Match。咁咧今日咧好高興咧可以喺度同大家去講呢個 AI。咁而家咧就準備緊我部電腦嘅。咁咧嗱準備之前咧，其實咧我都想同大家做一個互動喎，因為大家可能啱啱坐低啦，食完飯都呆下係嘛？嗱，我想大家同我一齊做一個動作嘅。咁咧一陣間我會同大家解釋究竟點解咁樣做啦。嗱，各位可唔可以試下攞出你哋嘅左手？一個左手，你哋好大力咁樣揸實呢個左手嘅拳頭，然之後咧就數5秒，係啦，你好大力咁揸住佢先，數5秒。嗱，咁我數咯喎，準備好未啊？係啦，好啦，而家開始啦，1、2、3、4、5。嗱，認住呢個感覺喎，咁我先賣個關子啦，話俾你聽點解我要大家做呢個動作喎。開翻個 PPT 出嚟先。係大家好。咁咧我首先簡單介紹我自己先啦。我就係香港嘅人工智能應用協會會長。咁咧我今日嚟咧，其實咧唔係帶一啲好高科技、好難理解嘅俾大家嘅。相反咧，其實我今日咧主要咧係想帶俾大家一個故事，一個有啟發性嘅故事，同埋帶咗好多禮物啦，由學校裏邊咧提供咗好多小禮物俾大家喎。所以咧，各位同學，如果你哋一陣間答問題就踴躍啲啦，咁咧我一睇啱邊個咧舉到手咧，我就可以俾到禮物各位啦咁樣。咁嗱，我今日咧帶咗個故事俾大家嘅。咁嗱我一開始咧，其實本身咧我接觸到呢個topic 啦，就今日咧就係我知道好多咧都係嚟自設計界嘅，係關於design 啊，關於 fashion 嘅。咁咧，我嘅印象中咧，佢就係一個好靚啦，好似好 fashion 啊，有啲 T 台啊，有啲 model 好多靚仔靚女咁樣。咁咧喺講啲靚嘢之前咧，容許我講一個唔係咁靚嘅畫面先。咁咧嗱，大家睇到呢一雙手啦，係咪？咁咧，我頭先就叫大家做一個動作啦，就係好緊握你個拳頭。咁咧。呢一雙手究竟係咩手呢？大家都見到啦，呢一雙手係一個歷盡風吹雨打嘅一雙手啦。你見到係已經係好一個有年紀嘅人嘅手啦。咁呢，其實咧呢隻手呢，就係屬於一個印象派嘅大師，就係一個好出名嘅畫家啦，係一個法國人嚟嘅。咁啊叫雷諾爾。佢呢，佢嘅晚年嘅時候呢，其實佢就患咗好嚴重嘅類風濕性關節炎。咁咧，你見到隻手就已經係咁樣噶啦。咁我叫大家頭先做嗰個動作呢，就係喺佢嘅晚年啦，喺佢70幾歲之後呢，其實佢隻手呢，基本上呢，淨係可以好似頭先咁揸住個拳頭，揸到好實。咁你諗下啦，佢係一個靠賣畫為生做嘅一個畫家啦。咁佢雙手係只能夠好似揸緊一個拳頭咁。對於佢嚟講，其實係宣佈咗死刑㗎啦。其實對於佢嚟講，佢嗰陣時70幾歲，但係佢冇放棄到。佢喺呢個情況，好多人就會問啦。既然好似大家頭先咁，如果你哋拎住個拳頭，
你哋覺得你哋會唔會可以畫到啲好靚嘅畫出嚟啊？即係頭先大家都做咗個動作啦。如果你嘅手係拎唔開嘅，你有冇可能畫到啲好靚嘅畫出嚟啊？有冇人答下？有禮物嘅喎，佢肯定係畫到出嚟啦。我見到大家都喺度諗緊啦，梗係覺得可以畫到出嚟。嗰邊人舉手係嘛？有，你咪試下係嘛？係啦，嗱咁咧，呢個咧，咁喺佢晚年嘅時候，咁佢點樣做咧？呢張圖咧其實係由 AI 生成嘅，係啦。咁咧，我就復刻翻佢當時嘅畫面啦。其實佢喺佢70幾歲嘅時候咧，佢嘅最重要嘅作品咧，其實咁啱得咁巧，或者係機緣巧合咧，就係喺佢患咗手患之後而出現嘅。咁咧，佢嗰陣時畫唔到畫啦，佢點樣做咧？佢就同個仔講，佢就叫個仔每一日就攞支畫筆，攞條紗布綁住隻手。咁咧，佢基本上就揸唔到筆㗎啦，就拎住支筆，係攞個拳頭咁樣拎綁住支筆嚟完成佢嘅作品。佢從來都冇放棄，日復一日又一日。咁咧，佢隻手其實每喐一下又會流血，又會咬住，又會根本就用唔到力嘅。但係咧，佢一路喺度畫啦，一路畫佢嘅畫。咁佢最出名同埋最成功嘅作品咧，偏偏就喺佢嘅最坎坷、最不堪嘅晚年出現嘅。咁嗱，你見到其實佢有個朋友馬蒂斯就問到佢一個至今都名留青史嘅名言啦。佢就問佢話：既然你畫畫咁痛苦，點解你都唔放棄啊？點解你都仲要畫畫啊？咁辛苦，點解你仲要繼續畫啊？咁佢嘅答案就係一路流傳到而家，我相信好多藝術家都會成為嘅金句嘅。佢就同佢講，佢就話痛苦係會過去嘅，但係美麗就會留下嘅。咁呢，佢嘅作品啦，一路而家都流傳咗落嚟啦。咁雖然佢有一雙好殘缺嘅手，但係佢冇放棄過啦，佢就做到佢自己好想做嘅嘢。咁大家可能會覺得啦，咦，今日唔係聽人工智能嘅咩？點解會講咗啲咁嘅嘢嘅咧？其實咧，我講呢個嘢咧，我覺得係一個息息相關嘅，帶俾大家呢個故事。喺我角度咧，你問我，如果你話我講人工智能，我可以講到好高深，好多好高深嘅學問喺裏邊。但係我覺得喺大家嚟講咧，人工智能就好似頭先雷諾爾嘅嗰條紗布一樣，佢就係100年前嘅人工智能。人工智能咧，佢唔係一個取代人類嘅東西嚟嘅，你就當佢一個好似紗布咁，佢捆綁住你嘅手嚟幫你完成到你想做嘅嘢。其實可能有時好多人咧會同我講，佢話阿 Matcha， 我其實電腦係完全冇底子嘅，完全唔識電腦，唔識寫任何嘅代碼，或者我電腦白痴嚟嘅，可能屋企電腦都冇。但係咧喺呢個人工智能嘅世界咧，你拎住 AI 啦，就好似頭先嗰塊紗布咁，就算你隻手唔係咁靈活，你一樣可以畫到自己嘅作品嘅。咁呢個就我想帶俾大家個故事啦。咁啊 AI 咧就好似如果比喻啦，佢就係如果以前就係攞支畫筆嚟畫啦，咁電腦裏邊用咗 AI，我哋就可以做到啲乜嘢呢？今日呢，我就會同大家去探索一下，我會教大家點樣可以用到呢塊咁嘅紗布啦。相信在座每一位，無論年紀啦，可能好年輕啊，或者已經係比較年長啲嘅，一樣可以用到 AI 做到你自己想做嘅嘢，做到完成到自己嘅夢想。嗱，咁呢，除咗頭先嗰個啦，可能有人會話嗰個法國人咁多年，佢都好似係1819年㗎啦。咁係咁多年以嚟，係咪得佢一個成功啊？咁樣咁嗱，我俾多個例子大家睇啦。呢個呢就係LV 嘅創意總監啦。咁呢，佢一樣其實呢，佢本身呢唔係讀時裝設計，唔係讀設計，佢冇讀過任何關於設計嘅出身嘅。咁佢嘅讀書呢，反而佢係讀土木工程嘅。咁咧，但係咧，佢而家就做咗 LV 啦，係一個好大嘅國際品牌嘅創意總監咁樣。咁咧，喺佢嘅座右銘裏邊啦，其實每個人佢有佢嘅價值就係嚟自於佢嘅視野啦、
同埋概念啦。咁咧，我相信，因為咧，我今日會同大家講好多 AI 嘅工具，大家一陣間睇完之後可能會覺得係好新穎，或者哇，如果咁樣做，咁我咪唔使讀書，或者 AI 咁犀利，我都唔使做設計啦，係咪？咁點解 AI 同人嘅共存究竟係啲乜嘢呢？我相信佢就係俾到我哋個答案啦。就好似佢一樣，我哋人呢做到嘅就係一個視野同埋概念，而 AI 就會點樣幫我哋實現我哋想做嘅嘢嘅。嗱咁呢，其實呢一路以嚟呢，我哋都經歷咗好多個唔同嘅年代嘅。而家好多人都會講緊。我就算今日嚟講之前，其實我之前邀請啲嘉賓過嚟，佢都問緊我，佢話 AI 其實係咪就嚟會取代人類㗎？你成日都周圍同人講 AI，咁人哋咪冇得做，咪失業。如果學生咁我讀書，我讀咗一科，到時候咪會俾 AI 取替。咁嗱，我可以俾大家睇到一個呢，呢個係不斷咁重複緊嘅故事。嗱，喺以前嘅手工年代啦，一開始最左邊啦。嗰陣時出咗裁縫機，就係做針線衣車啦。其實即係出現咗衣車，出現咗衣車嘅時候呢，啲人就會話：哇，衣車會取代人類嘅，咁呢，我哋冇工作㗎啦，我哋會餓死㗎啦。咁但係到咗而家咪一樣，我哋又有我哋另外嘅工作。除咗有衣車，我哋咪做機器咯，或者做廠長咯，去生產衣服咯，製衣咯。咁去到後期啦，去到數碼3.0嘅時候啦，佢一開始出 Photoshop。出一啲軟件，大家咧就會覺得嗰啲軟件係哇根本都冇靈魂嘅，嗰張相完全冇靈魂啊！我哋唔會用呢啲相啊，唔 OK 嘅，呢啲我哋要抵制，要杯葛呢啲 Photoshop， 呢啲簡直係侮辱緊我哋設計界。咁但係去到而家今時今日，我相信大家身邊無論你後邊啊、周圍嘅每一個廣告，其實全部都係用緊呢啲本身我哋要抵制嘅軟件嚟做出嚟嘅咁樣。咁去到今時今日啦。2023年、24年、25年，去到今年嘅2026年，係一個 AI 嘅時代。咁呢，而家有啲人呢都係講緊AI 咪做下詐騙咯，可能用人哋個樣、用人哋把聲去做詐騙。有啲呢就話佢咪係一個 Google 嘅進化版，可以好似 Google 咁啦，方便我揾到資料，或者好似同學咁做功課嘅時候做得快啲啦，係嘛？我想問下各位同學嗱，我見大家都比較靜啲啦，我都講咗一輪啦，都俾我休息下好唔好啊？我想問下你哋同學呢，其實你哋呢上堂嘅時候有冇諗過，曾經諗過，如果有一個機械人可以幫你哋做功課就好啊？舉下手嚟聽下，可以揞住塊面嘅，老師見唔到嘅，淨係舉手。我想做個統計啫，有幾個同學？哇！其他都冇個，都諗住自己做喎。原來都腳踏實地喎。呢今日啲同學好腳踏實地喎，好實在喎。咁但係咧，我就係唔腳踏實地嗰個嚟。其實我由細到大咧都諗緊有冇啲乜嘢機械人啊，有冇啲乜嘢，總之係可以方法令到我最好就好快學識啲嘢啦，唔使咁多時間啦咁樣。哇！咁其實如果你哋個個都冇諗過，咁我唔使講噶喎。其實係嘛？不過唔緊要，我都會照繼續講嘅。咁你睇下啱唔啱啦？可能你哋會有啟發嘅。其實嗱咁咧，我講咗都講，其實我要講嘅文字嘢都講晒㗎啦。咁咧，我見大家都好反應非常熱烈啦。我見到你哋都好激動、好激昂啊。咁你咁激昂咧，所以咧我喺呢個時候咧，就不如直接俾一啲實際嘅例子大家睇下啦。呢個咧其實咧就我嘅 match 啊嘛，咁我就整咗叫自己嘅 program 啦。其實我一陣間咧去到最後咧，其實大家我會俾大家睇嘅，因為我想大家留心啲，所以咧我特登冇攞到條連結出嚟嘅。到最後咧，大家如果都係保持住咁熱烈啦，咁咧或者到時候啲掌聲啦，到最後就俾大家睇下啦。呢個工具咧大家都可以用嘅。咁啊，我唔使錢嘅，我自己整出嚟嘅。咁係做到啲乜嘢嘅咧？其實嗱，我示範俾大家睇下先。嗱，呢個咧就係我自己整咗個簡單嘅網站啦，就將有個人工智能放咗入邊。咁佢係做啲咩嘅咧？因為咧我知道大家係做啲 fraction 嗰啲啦，咁我特登帶嚟送俾各位嘅，即係除咗送咗個故事啦，我仲希望唔好兩手空空啊，帶咗個網頁嚟嘅，咁好有誠意嘅網頁。嗱，咁呢個網頁咧係可以做啲乜嘢咧？咁嗱，佢其實咧非常簡單嘅。
一陣間各位同學就喺翻到屋企都可以用到嘅，係啦。咁咧嗱上邊咧其實咧就係放一張隨便一張相啦，下邊咧就係放一件衫，咁佢就會自己將嗰個人同埋嗰件衫咧整成一個 model 啦，就會着咗件衫嘅。咁咧我希望咧呢個咧就幫到大家喺工作即係喺學業上啦，如果做 design 嘅時候咧可能會用得着嘅。我可以試下俾大家睇下。嗱咁樣咧，其實咧就嗱咁咧，我就上傳咗一張相啦，一個女仔呢個女仔就 AI 生成嘅一張相。咁我就幫佢換件衫啦，好冇？嗱佢其實呢張相咧係就咁得個頭嘅啫，其實。咁我幫佢換件衫啦，有好多件衫嘅。咁我就求其撳一件紅色嘅呢件衫啦。本身咧嗱嗰個女仔啦，同埋一件衫啦。咁基本上咧，如果我哋而家透過嘅 AI 工具咧，只要我諗1分鐘到，咁佢就會將嗰件衫同個人咧，一齊整落嚟俾大家睇下，得唔得先？同學們，你哋有冇人用過啲相關嘅軟件啊？自己嗱睇下啦，嗱咁咧就。嗱，而家 AI 咧，我呢個係只不過小試牛刀啦，比較簡單啲啦，俾大家去睇下點樣做。呢啲同學有冇人試過做嗰啲咁嘅嘢啊？自己唔使驚，我可以舉手㗎喎。冇係嘛？有，但係唔想講係嘛？唔緊要。嗱咁樣咧，嗱我可以再試下俾大家啦。咁咧除咗一陣間，我呢張相用唔到嘅，咁。等等先，嗱換我件衫啦。咁咧除咗換件衫之外咧，亦都可以換鞋啦、換眼鏡啦、換髮型啦。佢只要撳一次咧，佢就會自己做到啦。等陣停咗。咁咧呢個工具咧，一陣間咧其實去到最後咧。大家只要俾翻少少嘅熱烈嘅掌聲啦，咁咧我就會公佈嗰條鏈接啦，大家就可以翻到屋企自己試下用咁樣嘅，係啦。咁係唔使錢啦，都可以試到你哋想要嘅嘢啦。嗱，佢換翻件衫啦，咁樣啦。咁咁另外咧，其實除咗呢個咁樣咧，我都整咗一個係唔同嘅角度、唔同嘅場景嘅，俾大家去睇睇嘅。嗱，俾大家睇下，如果去用第二個場景啦，譬如係換件黑色嘅晚禮服啦，咁我將佢整成一個9格嘅唔同嘅場景嘅圖啦。咁亦都咧，我都叫佢幫我同時都生成埋一個咧，譬如我方便，譬如我要放上去 IG、Facebook， 咁嗱，你見到咧，佢係連埋個場景都可以一次過設計出嚟嘅。即係個人啦，喺着咗件衫喺唔同嘅場景啦，咁係短短1分鐘嘅時間裏邊啦，就可以將個人加件衫喺唔同嘅場景裏邊去呈現㗎啦。咁咧呢個咧，我覺得係值得大家去試下嘅，係啦。咁嗱呢個咧就係一個我自己整嘅其中一個程式啦。其實咧，我覺得在座每一位同學，如果你哋喺學業上邊咧，用到 AI， 其實呢啲咁嘅程式咧，其實我覺得各位自己都可以每人整一個嘅。當你哋整到個呢啲咁嘅程序，咪就好似有個機械人咁幫你哋做緊你哋嘅嘢咯。咁當然啦，學習裏邊咧知識就係自己吸收嘅，但係你學咗知識裏邊點樣將知識運用成幫你解決啲重複性嘅嘢咧，就係 AI 幫你做緊嘅嘢啦。呢個咧就係我自己嘅嗰塊紗布啦。咁嗱我今日除咗介紹呢個我自己寫嘅整嘅程式之外啦，我都想同大家介紹一個咧，就係市面上或者我覺得應該係而家係比較最先進嘅一個叫做人工智能嘅網頁啊！嗱，俾大家睇下。咁亦都我都會教幾個咧叫做秘密用法，或者係一啲叫做必殺技用法啦。大家同學如果有興趣咧，就可以記低佢啦。
嗱咁咧呢個網咧，呢個咧就唔係我整嘅呢個，呢個係一個新進嘅比較係主要 for 啲設計 for 啲 designer 嘅網頁嚟嘅，係啦。咁咧大家有興趣咧，一陣間可以試下，或者你哋可以掃個 QR code 咧都可以用嘅，其實係免費使用嘅。咁咧呢個咧就係我嚟做一啲設計啦，或者各位同學，因為我今日見到係主要做 fashion 嘅，所以特登帶俾大家係做到一啲咧好快速嘅設計啦，一啲唔同嘅海報啦、PPT 啦，或者係一啲產品嘅 design 啦，都可以做得到嘅。咁嗱，我會即席示範俾大家睇其中幾個比較簡單嘅用法啦。但係咧，佢呢個其實係比較博大精深嘅。我今日咧俾大家睇嘅可能係冰山一角。各位同學咧，如果有時間就可以翻去試下點樣用啦。嗱咁咧，第一個用法啦，首先咧，我就會教俾大家睇下咧，點樣去用呢個嘢用一個網頁啦，點樣做一個叫做我哋叫做 product design， 點樣整一個 branding。譬如你有件嘢你想做成一件產品，以前你哋可能要揾一啲叫做 product designer 或者揾一啲 marketing 公司去幫你設計一個 branding。咁但係咧，而家有咗 AI 工具咧。咁佢係可以做到啲乜嘢呢？嗱，我俾大家睇下一個簡單嘅呢個啦。嗱，我俾大家睇睇先。嗱，時間關係呢個其實我頭先啱啱生成咗個結果出嚟嘅。咁呢，我都去俾大家睇下啦。咁 copy 咗先。咁呢，嗱，我就同佢講啦。大家入咗去之後呢，其實都會見到呢個畫面嘅。咁呢個畫面呢。佢右手邊咧，其實咧就係一個叫做我哋叫 AI 嘅 agents 啦，叫做人工智能嘅智能體。咁佢就會理解到我哋嘅工作需要咧，幫我哋咧透過個工作流程自動化一次過去幫我哋做到我哋想要做嘅嘢嘅。咁頭先咧大家都知道啦，譬如如果我想要做一個品牌，咁咧我哋可能要設計一個 logo 啦，然之後設計一個色系啦、色通啦。然之後點樣將嗰件嘢或者整個實物整件 product 出嚟，我嚟做一啲叫做poster 啦。咁嗱，我哋只要透過短短嘅一段文字啦，我就同佢講咧，我話如果你係一個專業嘅品牌設計師啦，品牌設計專家，你幫我咧就整一系列嘅 branding 嘅 material， 就係整一間咖啡店啦咁樣。咁我就俾咗張相佢，我俾我隻貓張相佢啦。不如你用我隻貓嚟做呢個 product 嘅 packing 啦，同埋 social media 咁樣啦。我俾隻貓大家睇下先，幫佢買下廣告先，睇下先。喂，點啊？等陣先。嗱咁咧。我就俾一隻貓佢啦。正常咧，如果你係要做一個咁嘅設計啦，我就問過一啲叫做 marketing 公司，通常咧佢哋都要幫你做1個禮拜至1個月咁上下先出到你想要嘅 design 嘅。咁但係咧頭先我其實用咗2分鐘。嗱，如果透過 AI 工具咧，就會出到啲乜嘢結果出嚟咧？嗱，呢個咧就係頭先嘅結果嚟嘅，俾大家睇先。嗱，咁咧佢就幫我設計咗個叫做 logo 啦，然之後裏邊嘅一啲內文啦，我隻貓嘅咖啡店啦，一啲設計啦，同埋一啲logo 啊，或者啱我啲 social media 嘅產品啦，其實一次過已經全部幫我生成晒出嚟㗎啦。咁咧呢個工具咧，仲要其實係免費嘅，大家就算同學仔都可以有個電郵就可以入去使用嘅。咁咧我相信咧喺你哋嘅設計裏邊咧，攞靈感上面咧，其實會幫到好大嘅忙嘅。即係呢個，如果你話喺平面設計啊，喺一啲產品嘅social media 嘅 design 上邊咧，係應該會幫到大家解決啲問題嘅。咁咧喺第二個應用嚟講咧，如果大家有做過呢度，我想問下在座有冇同學係有做短片㗎？有冇自己發下短片、發下 IG 嗰啲啊？冇㗎。冇，竟然冇，咁應該佢哋嘅佔有率都唔係好高啫。Facebook、IG 佢哋唔係冇乜，原來冇，你哋都係專心學業個，唔會玩啲咁嘅嘢個。咁嗱，唔緊要嘅。咁咧其實咧
一樣咧係可以做到一啲短片嘅幫助大家。可能大家咁勤力啦，有時做功課咧，學校可能做啲 project 都要需要啲短片噶嘛，係咪？咁咧我就會教大家點樣用一個好簡短啦。其實咧我只係用咗一張上網 download 落嚟嘅圖片，然之後就可以設計到一個科幻大片，可以媲美荷里活嘅。大家有冇興趣想知道點樣做啊？有好，想知就要俾掌聲㗎啦。係。咁嗱，我俾大家睇下先。咁同學仔可唔可以即場試下嘅，即係 download 嘅？係啊，你哋其實可以一邊喺度跟住我用都得嘅。如果你哋頭先有掃同埋攞個二維碼啦，咁咧其實咧就可以一齊做到嘅。等先。嗱咁咧，呢個咧，我其實咧呢張相咧，我就頭先喺啱啱坐低喺下邊嘅時候咧，我就上網 download 咗一張相。有冇人呢個應該答到啦啩？同學仔，有冇人答到呢度係呢張相係咩嚟㗎？有冇人想答下？好，同學舉手有冇？同學有冇同學可以舉手先？老師問下有冇同學可以舉手？應該答到啊，係嘛？肯定係 full mask 嗰啲面膜嚟啦，係咪？有冇同學覺得唔係啊？大家可以係有禮物喎，係嘛？老師係咪有禮物？有禮物有禮物嘅，嗰度有禮物嘅。睇到禮物先會舉手可能。答下呢個問題喎。係一手交一手㗎，邊個想答啊？呢度啊，呢度係咪有人想答啊？係。我覺得可能是火星咯。係啦，火星啱啊！哇，俾啲掌聲我同學仔先。哇，呢個勇敢嘅同學仔。好。咁嗱，呢個咧係一張火星嘅圖嚟嘅。咁咧，如果我俾一張呢張咁嘅圖你啦，如果我係老細，你嚟幫我做嘢，我叫你喂，你用張圖幫我整段片出嚟啊！我諗你哋都即係拗頭啦，可能就辭職㗎啦，其實係嘛？即係咁咧。但係咧，我就 AI 就唔會辭職嘅喎，我就同佢講啦，我話咧我俾張相你啦，我好有禮貌嘅，我其實講咗咁多字嘅，其實我同佢講咧，我就話你學咗佢嘅風格啦，你跟住呢個風格咧，同我整15個分鏡，整成一段片去講呢個故事咁樣啦，我真係得一張相俾佢，加一段故事嘅啫。咁佢短時間出咗啲乜嘢出嚟咧？大家可以俾啲睇下佢出咗啲咩咯喎。嗱，佢就幫我出咗個場景啦，連埋個主角都幫我生成埋出嚟啦，你睇下啦。咁咧佢就喺好短嘅時間啦。你哋咧，如果手機度咧，你都可以咁樣入一句落去啦，或者你影屋企張相俾佢，你同我講根據咁樣，你幫我作個故事啦。嗱，佢幫我太空人都作埋出嚟，連個太空人都有名添嘅。咁咧喺火星嘅生活係點樣啦？咁咧然之後咧，嗱，佢每一步嘅慢鏡啦，佢踏出嘅每一步啦，佢都幫我設計晒個場景出嚟啦，咁樣。咁可能有人會覺得，喂，整咁多相做乜鬼啫？又唔係我嚟嘅，有咩用啊？係咪先？其實佢都整咗好多張，連埋個故事啊，其實唔係淨係得張相嘅。佢下邊有埋個故事話俾你知係點嘅。嗱，你睇下嗱，呢張幾咁仔細，我見到以為睇緊荷里活片啫嘛，其實。你睇下嗱，佢連呢啲金屬嘅磨損感，佢都幫你做埋出嚟嘅。咁咧，其實咧做完咗出嚟之後咧，咁我梗係唔收貨啦，係咪先？我同大家一樣啦，我唔舉手㗎，佢咁樣，咁我唔 OK 嘅喎。咁我唔 OK，我同佢講咧，我就叫佢幫我嗱，你見到咧，其實佢設計咗好多㗎，即係設計咗成個場景，有埋陰影啊，即係好似個攝影師角度影張相咁啊，設計咗15個啦。咁我就同佢講咧，大家就見到啦，我就同佢講咧，嗱，其實我打咗幾個字之後，同佢講咧，將頭3個場景變成 movie。咁咧，佢就直接幫我整成段片咯。就聽嗰張相啦，大家記得呢個咁嘅太空人啦。咁佢可以做到啲咩效果咧？有聲添嘅，開大聲啲先。佢做埋配樂嘅，幫我。
嗱，呢個呢就係其中一個場景啦。咁呢，另外呢，就仲有呢個啦，呢個好似看透世界咁樣啦，睇下個樣。嗱，呢個呢連太空船嗰把聲都俾埋你喎。咁呢，嗱，所以我話大家睇完之後係咪你覺得佢係一個好神奇嘅繃帶啊？即係大家跟住咁樣做，其實頭先我打埋都唔夠打咗50個字。就已經做到一啲好震撼嘅畫面啦。當然咧，各位同學，可能你哋學到嘅仲有好多好犀利嘅，你哋將佢剪輯埋，加埋啲字幕，咁可以整成一段片㗎咯。其實，咁咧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呢個我今日帶嚟嘅頭先介紹咗俾大家睇啦，點樣去整嗰個嗰啲相啦，點樣去整一個動畫啦，同埋一個好我覺得係好啱大家用嘅免費嘅工具啦咁樣。咁咧接落嚟咧，嗱我就繼續講翻個 PPT 啦。嗱咁咧大家睇到啦，咁咧我頭先俾大家睇到咧，其實咧我就將佢簡單咗，寫成一個方程式啦，方便大家同學仔去學嘅。其實，咦？咁你見到啦，頭先我總結一下啦。其實大家見到我頭先可能係用咗好短嘅時間啦，就將大家換咗唔同嘅衫啊，做咗唔同嘅人物啊，同埋做咗啲科幻嘅故事出嚟啦。其實呢，萬變不離其宗，都係幾樣嘢嘅啫。第一樣嘢呢，就係上傳咗啲圖片啦，你可以將佢保留佢嘅服裝嘅材料啦，同埋設計啦。加入一啲好簡單嘅指令啦。以前呢，其實就要用到啲好複雜嘅，我哋叫做提示詞啦，好複雜嘅 prompt 去做嘅。咁但係呢，而家其實因為好多嘅工具裏邊呢，都注入咗一個叫做 Agentic AI， 叫做一啲叫智能體啦。咁而嗰啲智能體呢，其實係會理解我哋講乜嘅。咁你其實只要想將你嘅想法啦，好似你平時同朋友傾偈咁，你想要啲乜嘢，你同佢講，佢基本上會幫你梳理完呢，就會做到你想要嘅嘢㗎啦。咁到最後呢，就生成咗出嚟啦，就會有個咁嘅結果啦。呢個都係我自己整啦，就話我有個女仔，我想將佢變成 Iron Man 嘅女仔版，咁你就幫我做咗出嚟啦。咁呢，今日同大家講咗嘅有個故事啦。咁個故事裏邊呢，其實我想帶出嘅嗰個重點啦，或者有啲咩想同同學仔講嘅呢，我係想同各位同學仔講呢，其實呢，係只有諗唔到呢，係只有諗唔到嘅啫，係冇做唔到嘅。咁我自己平時會諗啲乜嘢呢？我喺我自己諗啦，我唔係一個設計師，其實我係視藝啦，應該係最低分嘅，讀書咁耐都係。咁但係呢，你見到呢啲呢，都係我設計出嚟嘅design 啦。咁當然咧，呢啲係可能做唔到出嚟嘅，但係呢，我覺得係好有成功感咯，可以做到我自己想做嘅嘢。嗱，第一個呢，就係大家有冇諗過用漢堡包嚟做一件晚禮服啊？咁中間個呢，就係攞個 LEGO 啦嚟砌一件西裝啦。咁同埋咧，呢個係一個成日睇漫畫都睇到啦，有個水，用呢啲水嚟做一件晚禮服嘅。咁呢，喺 AI 嘅世界呢，其實大家就可以盡情發揮你嘅想像力嘅。你有咗一個工具，佢就可以完成到你哋你有幾天馬行空嘅想法，佢都幫你做到出嚟嘅。嗱，咁咧 AI 嘅設計軍火庫啦，有幾個咧，我就輕輕講一講啦。其實咧呢幾個工具咧喺頭先介紹嗰個網站裏邊咧都可以用到嘅，佢已經 all in one 喺晒裏邊㗎啦。咁咧大家喺裏邊撳咧，佢都會自己用 Nano Banana 啊，裏邊豆包嘅模型啊，佢都會喺裏邊可以調用到嘅。咁咧或者大家有興趣就各自都可以去到呢啲嘅網站啦。其實市場上邊嘅 AI 工具咧而家係五花八門嘅。我今日時間所限啦，我哋講咗一個比較大家會容易啲用到啦，可能好多同學都用到嘅工具啦咁樣。咁啦，到最後呢，我都想講呢，同學仔們你哋唔使擔心啊。雖然你見到好似好快啦，你哋未必畫得咁快啦，但係呢 AI 呢係唔會取締你哋嘅，你哋唔使擔心。AI 呢淨係嗰條布嚟嘅啫，嗰隻手永遠都係屬於你自己嘅。你嘅價值呢，就係喺度點樣指揮 AI 啦，點樣令到而唔係俾 AI 指揮啦。咁我覺得就係你哋嘅價值所在啦。
咁嗱到最後咧，我都有幾個建議俾大家去睇嘅。如果咧各位同學睇完今日啦，佢覺得AI 嘅工具啦，或者好 amazing 喎，或者覺得呢樣嘢咧可以幫到大家咧，我都有幾個學習嘅方法嘅。雖然咧大家可能喺課堂裏邊啦，未必有好多關於 AI 嘅嘢教到俾你哋。咁咧，我覺得咧，你哋首先啦，可以用到頭先介紹嘅工具啦，你哋做一啲好似我咁啦，設計啲漢堡包西裝啊，設計一啲唔同嘅嘢，放上去 IG、Facebook 度，大家做討論啦，大家互動交流啦，或者同學們大家喺度切磋啦，點樣可以整啲靚啲嘅相啦。然之後咧就可能寫好學下點樣去用多啲 AI，點樣去同佢溝通啦。因為我覺得而家喺 AI 嘅世代咧，可能以前嘅世代就係比較係知識化嘅，可能都係講緊啲權威，講緊啲專業人士，佢哋有啲嘅擁有咗啲知識。但係喺AI 嘅世代，因為 AI 佢已經有咗大量嘅知識喺裏邊咧，我覺得學們應該學嘅可能係去點樣掌握佢，或者點樣可以用到佢盡咯。而家我見到市面上或者好多平時我去唔同嘅企業啦，去啲學校啦，我見到佢哋可能係發揮到 AI 嘅10%或者20%嘅力量嚟嘅啫。我相信仲有好大嘅發揮空間，係需要大家去用多啲啦，係啦，即係將你隻手用多啲，你先會知道個手感啊，點樣先可以畫到幅靚嘅畫啦，咁樣係啦。到最後呢，就係唔好怕醜啦，係啦，我都見到大家係唔怕醜噶啦，睇得出就係咁呢，就要大膽去諗多啲好瘋狂嘅點子啦，因為 AI 可以幫你去做啦，你哋可以用好低嘅成本就完成到自己嘅理想啊，係啦。咁咧嗱，最後咧咁呢個就係我個協會嗰個 Facebook 啦，有興趣嘅都可以follow 啦。咁我哋到時候咧，其實有啲唔同嘅 AI 工具啊，有啲免費嘅 AI 資訊咧，都會 update 上去，到時候大家睇到咧就可以攞去用啦，咁樣。咁咧係啦，今日希望帶嚟俾大家嘅工具啦，同埋故事啦，係對大家有啟發性啦。如果有啲咩問題咧，都可以之後隨時問我嘅。咁范景榮先生係咪真係我 scan 咗之後有問題，即係上堂有問題，有啲功課問題可以揾到你㗎？都可以喺上面。係啦，咁同學仔可以影低呢個 QR code，老師都係啊，因為范景榮先生就係應承咗，即係頭先嗰個網址平台，其實就你哋都做到嘅 handle 到嘅，係咁所以咧，老師我哋可以學咗，跟住教學生點用啦。係啦，咁我哋不如睇下現場有冇同學有問題先，係啦。好，我哋有咗5分鐘時間啦。咁現場睇下有冇同學有問題先。咁呢個時間咧，咁我知大家就唔敢問嘅，咁我要點樣做咧？就我要請阿家鋒不如我哋再請因為我哋 QTN 有6間校嘅老師喺度啊，我哋請晒6間校老師上台同范景榮先生影張相先，好唔好？咁跟住就每個同學即係每間校都要問一條問題先準走啊。係啦，咁我哋請。好啊，家鋒，我哋請筲箕灣東官立中學嘅老師。我哋陳欣路老師喺咪度？係啦，陳欣路老師係啦 ，OK 上嚟先，係啦，咁可以上嚟。咁另外咧就係聖安當女書院李靜怡老師，係啦，咁可以上嚟先。咁另外就係湯國華中學林思敏老師同胡慧芝老師，係啦，整上台先，係啦。聖公會李福慶中學許志莊老師係啦，因為勞苦功高老師帶班同學過嚟，係啦。咁另外就係廖卓林老師啦。好，我哋上嚟呢度先。咁我哋請埋校長上嚟，我哋影張相先。影完相再問問題啊。咁我哋同呢個主講嘉賓我哋影張相先。我哋請埋校長上嚟。好，咁另外我哋許頌成學校有3位老師今日都嚟咗負責我哋個 QTN project 嘅，係啦，咁許老師慢慢啊。我哋影完相唔好走住啊，我哋要問問題嘅。好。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唔好意思。係 Miss Wong 係啦，黃偉瑤老師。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啊。望一望先，係啦，大家幫幫手望齊晒，齊晒。同學準備問題啊，每間校要問一題問題先準走啊。同學記得幫老師影張相啊，可以攞手機出嚟影一影。係啊，幫手影一影相啊，俾時間你哋啊。
好，揮下手啊！我哋四個會度。 hi 喎一齊。好，咁我哋俾啲掌聲咁多位老師啊、校長同埋我哋嘉賓講者啦。好啦，我哋可以落台下就座啊。咁啊，范景先生，我哋留步啊，睇下有冇同學有問題先。嗱，小心慢慢啦。我哋未放學㗎，仲有3分鐘時間啦。你哋把握時間，有冇啲問題可以考啊？范景成先生考到佢要諗下點樣答嘅。好，咁我哋請可能係恩主教書廖老師，你有冇同學有問題先？廖老師，廖老師有冇問題？係你叫揾一個同學問就得㗎啦。咁家峰可以遞咪，請你落去啊，小心。好，我哋請恩主教書院廖卓林老師，睇下有冇同學有啲問題先。廖老師，你揾個同學問一問范景成先生，睇下有冇啲問題。頭先有啲疑難嘅，有冇？係咪真係咁困難？哦，即係頭先講得好清楚，係問問題係難嘅。好，如果冇就廖老師，你問一題啦，你幫佢答一題啦。咁廖老師有冇問題？學生梗係最好啦。唔好怕醜啊，因為嚟緊你哋都有機會做 fashion show 嘅。好，將時間交俾你哋，有咩問題？想去做乜？我好緊張啊！唔緊張。講 free 嘅啫佢。深呼吸，一啖氣講。我都唔知要講乜嘢。有冇咩問題可以問下范先生啊？我嘅話就揸住，唔使緊張。你來啊！我都係好緊張啊！或者家峰你代問都得嘅，你聽到問題或者同學仔係啦。問下呢個 app 使唔使後期會俾錢㗎？使乜俾錢喎？哇！後期使乜俾錢喎？邊個？頭先嗰個？係頭先我介紹嗰個係嘛？哦，我嗰個唔使收錢嘅嗰個冇，唔使收錢嘅，唔使收錢嘅。我諗最寶貴嘅地方就係有時咧，我哋要課金啊，即係個帳號要買，即係啲 token 咁樣先有可以用到，係啦。咁我都有俾錢嘅，咁但係范景成先生嗰啲係唔使錢嘅，咁所以我哋老師一定要去學咯，係啦。咁嗰啲平台可以開放俾我哋一齊用係咪啊？係啊，可以開放。可以啊，多謝晒，係啦。咁我哋可以問多2題問題啦。我哋不如請隨機循道中學黃偉堯老師，你有冇同學有問題？係啦，揾個同學問條問題先，係啦。唔好匿埋啦，係你啦。好，點稱呼啊同學？中幾嘅？我中三，我姓陳嘅，我係 CWY。好，我哋請起立先，起立問問題先。起台係咁就我就本身唔係玩開啲咩 fashion 嘅，咁我就係我個 profession 係幫人哋補英文嘅，係因為我都有開 IG account 補英文。咁我想問咧，即係除咗傳統咁樣做練習啊嗰啲咁嘅嘢啊，咁點樣用 AI 去幫助一個學生去進步佢個英文嘅寫作同表達能力咧？點樣先可以善用嘅 AI？呢個就係問題啦。Thank you，thank you。喂，首先俾啲掌聲呢位同學先啦，係咪啊？好，佢問得好好啊！你見佢好有自信啊，問得。我以為佢講埋答案啦，佢好自信。咁咧其實用 AI 咧裏邊咧有好多種方法可以去幫助同學學英文嘅。譬如透過頭先嘅技術啦，譬如一啲圖像技術啦。而家坊間上邊咧有啲係可能整個數字人啦。即係將個 AI 變成個數字人，然之後同你去對話啦，同你好似朋友咁啦，一個虛擬嘅朋友啦，就同你去傾偈啦。咁我覺得係透過一啲叫做情景嘅投入啦。以前喺我細個讀書嘅時候啦，可能讀英文就會有時候，譬如唔識讀就要走去問老師啦。譬如夜晚嘅時候又未必可能睇字典睇完都係唔識讀，或者唔知點解。咁而家去到有 AI 嘅時候呢，其實你可以24小時都同佢一路傾偈啦，同埋佢可以會同你講你邊個字講得唔正啊。除咗聲音之外呢，亦都可以透過頭先嘅圖像技術呢，有聲有畫面咁令你去投入啲咁樣咯。即係我相信對於你話去幫人補習呢，呢個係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方向嚟嘅，即係有畫面咯，係啊。好，應該答到同學嘅問題啦。好。
咁嗱，我哋時間差唔多啦，范景成先生。咁咧就同學仔幫手攞個手機掃QR code先。咁啊唔使而家做嘅，你一陣間我哋 book 咗校巴俾你翻學校嘅。咁你可以影低相啦。咁我哋用2-3分鐘嘟個 QR code 就做埋個問卷先，係啦，因為我哋4點先放啊。咁啊而家時間咧我哋仲有2-3分鐘。咁啊睇下同學有冇嘢問題先，我哋影張相先。有一嘟。有問題啊，許善莊老師。係范老師啊。范景成先生。范景成先生，我想問下咧，如果用 AI 咧去做fashion design 啦，你知fashion design 咧係好罩忌雷同啦，同人撞款啦，咁樣我點即係我哋個個都係用嗰個 AI 嘅軟件去啦，咁我點可以做出一個屬於我自己風格嘅 design 咧？我驚個個都係用嗰個軟件去 design 咁樣啦，出嚟咧其實個個都差唔多樣。係好多謝你個問題先。咁咧我可以容許我講多少少咧關於AI 嘅底層嘅運算啦。其實 AI 嘅底層咧，佢係透過好多嘅訓練啦，裏邊有好多唔同嘅 data 演算出嚟嘅。所以咧基本上咧你出現到，譬如如果你就算，譬如你頭先複製我段提示詞，用埋我嗰張火星嘅相，基本上你都唔會出到同我一模一樣嘅相嘅其實。但係當然咧，你可能攞到一個8成似、8成9成似嘅相咁樣。咁咧，所以咧你話如果係喺用 AI 去設計，基本上反而我哋 AI 面對嘅困難就係我哋而家近嗰半年啦，好多人都係去諗緊點樣可以將嗰樣嘢係保持到一致性，反而呢個係仲困難啲。即係譬如如果做一段動畫，你要嗰個主角長期同一個樣，我哋要控制到佢同一個樣，長期控制同一個樣咧，仲難過佢即係唔同樣。所以呢個係一來個技術上面係比較難做到一模一樣嘅。第二咧就係其實而家嗰啲 AI 咧，譬如好似頭先嗰啲叫做 Agentic AI 啦，或者好多個新型嘅大型語言模型啦，譬如好似Gemini 啊、ChatGPT 嗰啲咧，佢裏邊咧會內置咗一啲叫做有個模組咧，就會幫你隨住你越用得多咧，佢就會了解到你個 preference。譬如你係中意啲咩風格啊？可能你係中意啲後現代風格，你係中意啲用一啲特別嘅材料嘅。咁佢記錄咗之後咧，就會偏向你嘅 preference 去做你想要嘅嘢嘅。即係慢慢隨住越用得多咧，就越懂你啦。係啊，即係譬如佢要嘅答案都會唔一樣咁樣嘅。係啊。好，陳卓黎老師，張家峰，陳卓黎老師有問題嘅。咁每次咧 prompt 改少少已經唔同㗎啦個設計。我想問咧，你設計嗰個網站嘅時候，我見到大部分用嘅示範圖都係啲現成，即係啲類似 3D 嘅圖嘅模擬圖出嚟去砌落個人度啦。咁如果用 2D 嘅平面設計圖擺落去，又 work 唔 work 嘅咧？都 OK 嘅，可以用到㗎。其實我試過頭先，我試過用自己張相整對玻璃鞋落去，亦都 OK 嘅。即係係。我只不過頭先示範係上網，我就咁，我啲相全部都係上網 Google search 出嚟嘅啫。其實線稿啊嘛，你想要嗰啲係咪？係啊，線稿都得㗎，線稿都得，係啊。但係當然如果線稿就我要改少少嘢就做到，即係我而家嗰個 exactly 就未即做，但係改少少提示詞又做到啦。其實係即係呢個係做到嘅，係啊，做到。好，范生係啦，仲有問題啦呢邊。嗱，我哋再一個問題啦，真係。好，家峰你落去俾個咪先，係小心啊，家峰有等等。我咧有個問題係代同學問，因為佢填緊個問卷。不過咧，佢想問你正話嗰個 design 嗰個AI 嘅 program 咧，可唔可以一次過俾幾張相入去，或者我哋想做一啲融合啊，可唔可以做到呢個 function 㗎？我暫時冇加呢個功能落去嘅。其實咧，我只不過今日嚟咧，我帶一個工具啦，我係一個拋磚引玉嘅啫。其實亦都我想講少少就係，可能大家覺得而家嗰啲嘢係比較好複雜啦，但係喺 AI 嘅世界，譬如頭先嗰個 program， 不如問下同學，你覺得我用幾多時間寫咗頭先嗰個網站出嚟啊？你哋覺得我用咗幾多時間咧寫個網站出嚟？如果頭先嗰個網站連埋設計，連埋成個網站寫出嚟1年。1年？又1年喎，一個話3個月喎，2個月喎，一個係嘛？其實嗰個網站我用咗
1個鐘都唔使整出嚟嘅其實。咁基本上嘅裏邊嘅大部分嘅嗰啲我哋嗰啲叫做代碼啦，都係 AI 幫我去整嘅，幫我完成嘅。所以我頭先一開始問大家啦，佢就係我請咗個 AI 伙計幫我去整嘅。所以我覺得大家我想俾大家睇下就係其實如果你哋係睇到覺得 OK 嘅，你哋其實可以自己整一個屬於你自己嘅工具，咁佢咪就係你個機械人咯。即係當然我嗰個我梗係要去唔同，因為我想試下女裝泳衣咁，我可以換落去，或者你試下或者我可以整一個唔同嘅風格嘅，你可以試唔同嘅嘢咁樣啊嘛。咁所以呢個就係你自己每個人有自己嘅 preference， 咁你就要自己設計自己嘅嘢咯。咁但係亦都唔係好難就做到嘅，亦完全唔識代碼亦都可以做到，係啦，咁樣咯。好，咁我哋今日咧就真係好多謝阿范景賢先生啦。咁我哋喺離開之前咧，我哋都想請，因為我見到今日咧阿家鋒，我哋見到優質教育基金同埋教育局嘅VIP 嘉賓都嚟咗，我哋不如就想請埋佢哋，不如你介紹佢哋上嚟，請埋陳校長上嚟同阿嘉賓講者影張相，我哋就結束今日嗰個AI 論壇啦。咁我哋請優秀教育基金陳麗德女士，係啦，俾啲掌聲啊！科技教育組陳嘉文女士、潘淑薇女士。係啦，咁我哋同阿嘉賓講者影張相。咁啊，同學仔留步啊，因為旅遊巴嚟緊。咁啊，一陣間咧應該有幾間學校會去旅遊巴嘅，咁我哋要過馬路。係啦，請上台，我哋影張相，唔好客氣。係啦，難得。係啦，唔緊要，唔緊要。係啦。咁啊，嘉賓講者好難得抽到時間過嚟，我都想請我哋今日係咯。有優質教育基金嘅同事啦，同埋教育局嘅同事嚟到啦，同我哋陳校長，我哋可以影張相，係啦。好，多謝晒咁多位，多謝阿范景誠先生，係啦。咁我喺台下就座啦。咁你哋可以老師麻煩可以睇睇個旅遊巴到咗未先。咁我哋都可以喺度稍作休息。咁我哋今日呢個 AI 時光設計論壇就到呢度啦。咁亦都多謝咁多位，我哋俾啲掌聲先啦，俾咗大家。咁啊，亦都多謝6間學校嘅老師啦，帶住啲同學仔嗰度嚟我哋呢度西洋中心，就有今日呢個時光設計論壇。咁呢個係一個起步點啦。咁翻到學校咧，如果有任何問題可以問老師，或者可以頭先個 QR code 嘟一嘟，咁就可以揾翻阿范景賢先生噶啦。咁學校老師咁樣好冇？如果旅遊巴到咗嘅，咁我哋先過馬路，跟住就小心，咁就可以喺度解散噶啦。係啦，咁我哋有咩就可以繼續 WhatsApp 聯絡啊。係啦。